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整一啲一鍋過非常之方便快捷嘅晚餐㗎。其實晏晝都做到㗎。呢一個咧係快到咧，你放工翻嚟咧，突然間哇咁樣咧，半粒鐘啊，8個字到啦嚇，即係搞埋所有 preparation 咧，都已經係開得飯㗎啦，即係可以放到上台食得㗎啦。咁呢一個係乜嘢咧？就係薑葱滑雞飯。One of my favorites， 我哋即刻開始啦！我呢個版本嘅薑葱滑雞飯咧，就係用咗雞髀肉去做嘅嚇。哇！我哋今次咧就係用1塊雞髀嘅嚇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即刻切一切啦。咁我哋見到呢啲筋咧，我哋又唔要嘅，我哋擺出嚟先。好。咁我都好多次提過大家啦，咁啊就係咧雞髀肉咧係佢有啲地方係厚啲，有啲地方咧就薄啲嘅。厚啲嘅地方咧，我哋就會切開佢，跟住將佢切一半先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切嗰啲雞肉咧，我哋係切細嚿啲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就中意呢一個飯咧，飯同雞可以一口過咁樣食㗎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將佢切得細啲。咁當然你自己咧想中意大嚿啲咧，係 up to 你嘅，咁當然又唔好切到好粒細咁樣啦，唔係雞丁咁樣啦，即係呢啲咁樣一半咁就得啦，因為咧佢哋會縮㗎嚇 ，OK？ 切咗啲雞皮，我哋會唔會抌咗佢？梗係唔抌啦，我哋需要少少油喺嗰個飯嗰度就會更加好味㗎啦。好，切到咗個雞，攞去醃啦。好，倒咗啲雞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呢一個鹽啦、糖啦、雞粉啦。少少沙薑粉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撈佢先，紹興酒，再落少少水。點解要落水咧？因為我哋要落啲木薯粉，唔好太厚，水水地咁就得啦。OK，咁我哋想佢滑身嘅，咁啊啱啦。你可能問，咦，落鹽係咪落豉油好啲啊？因為咧，我哋想呢一個餸咧偏白色啊，即係咧偏簡單嘅色。咁你落咗豉油咧，嗰個雞咧就會有呢一個顏色喺度啦。咁咧放出嚟咧係冇咁靚嘅，純粹係咧想擺出嚟咧係靚啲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啲鹽去醃一醃佢啦。其實冇乜所謂嘅 ，OK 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咧你用豉油咧 up to 你啦嚇。咁啊，你喺屋企食好啦，千祈咧就唔好話係我教你㗎嚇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咁嗰個雞咧，你就可以醃20分鐘咧就煮得㗎啦嚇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你想再入味少少嘅咧，你可以醃佢半個鐘頭甚至8個字嘅。不過咧，你就要等耐啲先食到飯啦。咁啊，所以20分鐘咧就係一個 minimum， 至少20分鐘，咁你可以開始煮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等個雞醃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少少切切剁剁嘅嘢先。我哋咧要切一切啲葱啦嚇 ，OK？ 咁我哋今次咧就要分開咧啲葱嘅綠色同埋白色嘅部分咯嚇。咁啊白色嘅部分唔係太多咁，所以咧我哋就切到咁啦嚇。咁啊綠色嗰啲咧我哋之後先至用嘅 ，OK？ 咁啊白色嗰啲咧我哋要切啦。好，白色。跟住綠色嘅部分，好，尾嗰啲唔要啦。咁啊呢兩個咧就要分開嚟煮嘅，咁啊一陣咧就會示範俾你睇噶啦嚇。跟住呢兩個咧都緊要嘅嚇，呢個咧就係薑蓉，呢個咧就係蒜蓉。嗱個蒜蓉咧其實落咧就係想令到個飯再香啲嘅，你唔想落咧冇問題嘅。不過你落咗咧，你係估唔到係咁好食㗎個飯 ，OK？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有呢一個米要預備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度咧就係已經係洗好咗個米，而我咧就要俾佢咧擎一擎水嘅。咁啊，所有切切剁剁啊，要洗嘅嘢啊，都已經係搞掂晒噶啦。你呢一個時候咧，個雞咧就應該醃好噶啦，可以開始煮噶啦噃。好啦，喺開始之前咧，有一樣嘢你要稱一稱㗎，咁啊就係稱下煮飯嗰個液體咯噃。嗱，今次咧，我哋就係用咗雞湯同埋呢一個水㗎嚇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個飯咧就係用咗400 gram， 係啦，我自己都唔記得咗。咁啊，400 gram 咧，我哋嘅黃金比例，大家記唔記得係乜嘢啊？冇錯啦，就係飯係1，咁啊個液體咧就係 1.5，咁啊400 gram 嘅米咧，我哋就要用成 1.5 啦，咁啊就係600 gram 嘅液體啦。喂，我可唔可以用晒雞湯啊？咁樣
哇唔得㗎喎，因為雞湯咧其實入邊咧有鹽分㗎。咁啊，如果你用呢一個咁樣嘅方法煮嘅話咧，佢咧就會好快蒸發啦。咁啊，你個飯咧就會燶㗎咯喎。咁跟住你又問，喂，我可唔可以用晒水啊？咁樣得，冇乜味咯。好啦，咁我哋燒熱咗咧呢一個，基本上咧就係上菜嗰個盤嚟嘅嚇，試一試先。哇，夠晒熱啦！跟住我哋落少少油，然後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要爆香啲薑蓉先，跟住落葱，就係白色嗰部分嚇 ，OK？ 哇，好香啦已經。好啦，千祈咧就唔好俾佢哋燶喎嚇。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放個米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要炒下佢咯喎。咁咧，我哋 keep 住咧就係用中火嘅。嗱，其實咧我哋要炒嗰個米咧，就係炒到佢咧係有少少珍珠白色㗎。咁啊，其實咧有部分嘅米咧，如果你見到嘅話咧，都係已經係變咗珍珠白㗎啦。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啲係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炒咗佢分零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個液體啦噃。落咗雞湯先，落水，哇，正啦！跟住千祈唔好唔記得你個蒜蓉，我哋撈一撈佢啦。跟住你可能問，哇，我哋唔係應該要炒香個蒜蓉嘅？嗱，如果你真係要炒香個蒜蓉嘅咧，咁你自己要留意啦。咁啊，開頭嗰陣時咧，真係唔可以炒太耐，因為咧會燶嘅。你可以炒先，不過咧我咧就想淨係要啲蒜蓉嘅香味，咁我就唔需要佢炒到爆香佢嘅，一樣 OK 嘅啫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撈勻佢。然後中火，我哋咧就係要煮佢 total 咧15分鐘嘅。不過聽實啦嚇，10分鐘係煮，5分鐘係焗嘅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要計啦。咁啊，到煮咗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先至落個雞嘅。咁啊，點解我哋中間先落雞啊？因為如果我哋而家落雞嘅話咧，嗰啲雞咧基本上咧就變咗烚雞㗎啦。咁你如果你煮10分鐘咧，嗰啲雞咧，哇，真係非常之鞋㗎啦。嗰陣時咧就真係薑葱鞋雞飯啦。可能你中意食嘅嚇 ，I don't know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要煮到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咧放啲雞件落去嘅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煮咗5分鐘喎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手腳要快啲啦。一揭開個蓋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預備好你嘅雞件，然後咧就揼上去噶咯喎。OK， 嚟未啊？開始咯噃！哇，已經好靚仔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好努力咁樣去揼一揼佢啦，揼個外圍先。哇，跟住咧，我哋揼喺中間，然後呢度 OK。哇，好靚好靚！好啦，側邊咧我哋可以放翻多少少 ，OK？ 點解我好似一個廣波佬咁樣嘅係？好啦，冇啦，而家咧去到呢邊，好靚啦，有窿位我都冇辦法啦。好，跟住喳喳冧冚翻個蓋，繼續煮。時間夠啦，即刻熄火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唔好開心咁啊！等我睇下先。咁你一睇咧就大件事啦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要焗一焗熟個飯具㗎。嗰啲雞咧仲爭少少先熟㗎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千祈唔好打開個蓋，一打開個蓋咧就窩河㗎啦，成件事。嗱，我哋要等多5分鐘咧先至好打開佢。嗰陣時日咧就 perfect 遲啦嚇。好，焗咗5分鐘啦，我哋而家係揭盅時候，嚟呢邊望一望先，哇，正啊！跟住咧，我哋灑埋啲葱花喺上面，食得啦！喂，食嘢啦！哇，好正啊 ！Oh my goodness！好開心，好飽滿，好舒服。假如你覺得咧呢一個味道唔夠重嘅話咧，你自己可以落翻啲豉油啊，燉翻嚟都得，咁啊撈飯咯，或者用嗰啲甜豉油煲仔飯豉油嚇撈撈佢，咁啊吔得㗎啦嚇。咁啊呢一個方法咧最正嘅就係咧係有飯焦嘅。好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吔飯。哇 ，very good。